Hello，歡迎大家又嚟到松州同松太 channel 啦。咁啊，今日呢就係我做完第二次手術之後呢，咁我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尋日大家睇條片呢，我係未做第二次手術嘅。咁啊，因為我尋日就入咗醫院啦，咁就係唔使過夜，咁我就咁大概係5-6個鐘頭到啦。好朝頭早好早咧就入醫院啦。咁又係即係嗰啲監察麻醉啦。我先發現原來我上一次都係監察麻醉嘅，因為如果全身麻醉咧就係唔同啲嘅，深層啲嘅，即係瞓耐啲嘅。係啦，監察麻醉咧就好準嘅，即係去到嗰個位一做完咧拍一拍你，咁你就哇！即係好似有種俾人催眠完之後，你醒啦咁樣，嗰啲咁樣嘅感覺喎。咁我雖然我未俾人催眠過啊，咁但係我因為有第一次經驗咧，我第二次咧就我聽我 friend 講，你試下撐，你試下撐住睇下你可唔可以撐過啲麻醉藥啦。我唔俾瞓，我唔瞓，我唔瞓。我發覺係冇用㗎，佢好似係有個 on-off button 咁樣，一拍咁係。你係根本唔會知你邊一秒鐘係 off 咗嘅，總之就係 off 咗啦。咁跟住咧就出咗嚟之後咧，咁我今次就收到紀念品啦。咁就係紀念品，就係呢一條嘢，呢條好似呢條，我認為佢咧係即係咧橡筋咁樣咯。唔係啊，你咧打開個插蘇咧，咁你有嗰啲 life 啊、earth 啊、係啊、neutral 啊嗰3條線嘅。咁呢條咩？其中一條啦，係嘛？呢一條應該係。呢條應該係嗰啲 neutral 線或者係咪黐咗嗰啲啊？真係好似嗰啲電線咯，同埋冇1尺長嘅，我諗大概咁長左右啦。咁同埋咧，如果你個底部嗰度睇咧，你見唔見有2個圓圈啊？咁即係個 JJ stand 就 stand for 就係呢2個圓圈咯。咁啊一個頭就壓住，另外一個頭又係扣住，咁扣咗喺你條尿道度。你有冇試過拉出嚟跟住拉下佢？哇！好污糟啊！我唔知裏面仲有啲乜嘢。哇！但我心諗咁乸大條電線喺我，知你咁唔舒服啦。喺我度真係唔屙血有鬼啦，係嘛？係即係哇！我一攞完出嚟，咁跟住即係個頭嗰幾次去薯薯咧，就真係有啲灼痛嘅感覺嘅。咁梗係啦，喺個股嗰度俾人哋塞咗2鑊嘅話，咁即係唔多唔少都有啲損傷嘅。咁但係幾個鐘頭之後咧，就開始康復啦。咁我到今日啦。我係重獲新生一樣，係好似件事冇發生過咁樣。真係好似嗰啲電視。係咪啊？係啊。你唔講真係唔。佢話其實唔好意思，呢條咧就唔係咩 JJ stand 嚟㗎，呢條咧就啱啱喺嗰個插蘇嗰度掹出嚟，新鮮滾熱辣。哇！個窿好細嘅啫喎。你啲尿仔喺嗰度出嚟㗎。俾觀眾睇咪到啊？呢度咧個哚位咧嗰度係通嘅。即係可以俾你擺條銅絲線入去啊！即係啲電咪同普通電線一樣咯，係嘛？出面嗰嚿膠嚟噶嘛？我望住佢，我係想攞個鉗咧掠起佢嘅，你明唔明啊？因為駁翻啲燈啊或者掠起佢，咁啊嗰個佢就話咧嗰個尿咧就喺嗰個管通過呢條管，咁所以你諗下喎，痛啦你！所以你諗下佢個窿得咁丁咁多，你諗下就係條電線咁粗。呢條就係姨丈啦，真係。姨丈一生個仔出嚟，哇！一棘住你唔痛到媽都唔認得，即係你而家睇完之後咧就長知識啊！咁啊，所以都係奉勸各位啦，飲多啲水啦，唔好食咁多鹹嘅嘢啦。咁啊，亦都即係避免過度地係即係坐喺度啦。咁呢啲全部都係會令到你係變成腎石寶寶嘅一啲關鍵嘅因素嚟嘅。咁我都相信咧，我嗰2條片係造福咗好多人群嘅，因為咧我收到好多回覆咧，就同我講咧，佢見到我嗰條片，佢就已經係想飲水啦。咁然之後咧，即係甚至乎咧，係往後打後日子，每一日見到我咧，佢就諗起要飲水咯。咁咪好咯，咁即係真係要準時每日出片。係啦，我係令到好多人可能係真係健康咗，唔係避過一劫嘅。咁不過醫生話咧，即係唔好咁快高興住，即係噩夢咧未必係而家已經完結嘅。咁佢話咧，即係過多幾個月咧，可能之後盡快，佢想叫我6月就翻嚟覆診。我話我6月真係做唔到。醫生咁快有續集嘅。7月得唔得，醫生？佢話最好就翻嚟做翻個檢查啦，咁睇下佢裡面如果剩翻嗰啲有冇問題啦，需唔需要有其他 further 嘅 follow up 啦，會唔會需要食藥啦去排咗佢啊各樣啦。咁我希望就唔使啦，咁但係即係根據嘅建議我都係即係我唔夠膽逆佢意啊！你明唔明白？我而家係好驚呢一件事啊！咁啊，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間咧，我哋應該已經係飛咗翻英國㗎啦。咁就有啲遺憾啦，因為咧我自己係出咗院啦，但係我屋企人咧就喺我呢幾個禮拜喺香港咧，咁其實佢係
基本上成段時間都係住咗院嘅。咁我就係同屋企人喺屋企食咗一餐飯嘅，咁就有啲遺憾咯呢一樣嘢。咁所以如果下次要翻嚟覆診咧，我真係盡量希望可以即係陪多啲屋企人啦。咁亦都希望屋企人可以身體健康啦。好啦 ，anyway 啦，以下落嚟咧，我要講一單英國嘅新聞。嗱，呢一單新聞咧有機會係改變大家以後嘅日常生活，係改變都幾大嘅。咁呢一個咧就同而家我哋英國嘅社交媒體咧係有住直接嘅關係。嗱，大家都知道咧，英國嗰條 Online Safety Bill 咧，舊年就已經係通過咗啦。咁但係咧，詳細去點樣去監管嗰啲社交媒體咧？咁其實暫時咧都未有定案嘅。咁但係大家最近都睇到好多嘅一啲青少年嘅問題啦，又或者係 Netflix 嗰套 Adolescence 咧，就係 highlight 咗嗰個問題嘅重要性啦、嚴重性啦，咁而且裡面亦都有好多嗰啲什麼厭女啊，又或者係咩 incel culture 啊，一啲喺廣為喺社交媒體裡面出現嘅一啲文化。咁但係咧呢啲文化咧，我哋往往作為家長或者係其他唔喺佢哋圈子裡面嘅人咧，未必係能夠清楚明白究竟發生啲咩事嘅。咁所以 Online Safety Bill 咧，而家即係出咗台之後咧，咁佢係除咗要根據嗰個法例係需要去執行一啲監管之外咧，今次咧 Ofcom 係仲制定咗超過40個措施，去監管全英國所有而家喺度運作緊嘅社交媒體。嗱，呢啲社交媒體咧，唔係淨係英國國內本土嗰啲喎，係包括埋譬如大家日常會用到嘅 Facebook 啊、IG 啊、Threads 啊、X 啊，所有呢啲社交媒體咧，全部都會喺個監管之列啊。而極端嘅情況底下，如果呢啲social media 咧唔遵守呢一個監管嘅情況，有違規出現嘅話，最嚴重嘅情況咧，係可以成個 social media 被 ban 咗，唔可以喺英國運作。哇！你諗下個影響係可以幾咁嚴重啊？即係話你會有一日突然間可能冇得睇 Facebook， 冇得睇 IG， 呢個唔係淨係影響青少年喎，係所有嘅用戶都有機會受到牽連嘅。嗱，我自己感覺上面咧，第一個係會被監管得最勁嘅，應該就係交叉平台啦。即係交叉平台上面係嗰啲言論啦，同埋佢哋發布出嚟嗰啲影片啊、內容啊，如果以 social media 嚟講咧，就係目前嚟講最多一啲會有機會觸及呢個違規內容嘅一啲事情嘅。咁裡面亦都有頗多，其實坦白講，頗多係一啲唔正確嘅資訊咯，而且有好多係一啲冇得到任何證實嘅嘢。譬如我講個好簡單嘅例子。最近咧就有啲網民就喺我下面 comment 留言話：喂，阿松仔你幾時講下阿施紀賢咧？最近有單好 juicy 嘅嘢咁樣。咁呢單嘢咧就唔單止係有啲網友講啦，咁其實阿松太一早就已經喺 X 嗰度睇咗啦，研究咗好耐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單嘢就好難講啊，因為好難去證實嗰樣嘢。咁就話説咁即係大家都知道阿 Lord Ali 咧，咪有阿里叔叔有好多豪車啊，好多豪宅啊，咁好關顧阿施紀賢噶嘛，又送波飛啊，又送西裝啊，送眼鏡啊，你個豪宅都借埋俾佢個仔去溫書喎，即係成件事係有啲匪夷所思噶嘛。咁我哋之前亦都提過啦，阿里叔叔咧就好似係公認咗嘅一個同性戀者咁樣啦。咁坊間就好多猜測，喂，係咪有路㗎你哋？即係啲英國呢啲好即係好平常啊，唔係好特別嘅嘢。不過如果你同阿施紀賢嘅話，咁阿施紀賢有老婆喎，咁係咪即係偷食咧咁樣？咁呢個就即係個道德層面上可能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唔好話係首相啦，你藝人明星搞啲咁嘅嘢都會舐嘢啦，係咪？咁最近喺 X 嗰度咧就流傳咋，我完全唔熟悉㗎，我冇經過任何驗證，亦都唔係我講嘅，係 X 講嘅。咁就係傳說有人影有條 CCTV 有條 CCTV 影片。就影到咧一個疑似阿叔叔同另外一個叔叔，我唔講邊個啊，大家自己估啊。兩個叔叔一個親密嘅鏡頭，咁呢個鏡頭咧就高抄落去係 CCTV 影嘅，朦朦地嘅。夜媽媽喺屋企門口咁樣，然之後有盞好微弱嘅燈光咁，然之後啲輪廓咧就某一個叔叔就好似我哋講緊有屋俾人住嗰個叔叔咁。另外嗰個叔叔咧就係住人哋屋嗰個叔叔咁樣嘅輪廓嘅，但係你話係咪可以100% 肯定係佢哋咧？係唔得嘅。
咁同埋而家 AI 咁發達嘅年代，你話裡面會唔會有搞過啲乜嘢啊？特登修改到佢輪廓似啊，亦都不足為奇嘅。咁但係嗰單嘢咧就有好多名人轉發啊，即係喺 X 裏面咧有好多喺嗰個 platform 嗰度嘅。係啦，好多藍剔嘅一啲即係比較大粒啲嘅人物咧，都喺度轉發呢一單消息。咁所以咧就俾人哋炒到話沸沸騰騰啦，究竟係唔係堅嘅咧？究竟有冇做過呢啲嘢咧？咁樣咁呢啲咁樣嘅消息咧，你喺公開嘅譬如 Sky 啊、Times 啊、Daily Mail 哇！嗰啲地方都有真係好爆。你都唔會揾到嘅。如果我都見到嘅話，咁我相信咧，第一手你唔會喺我嘅喺我呢個 channel 度聽到，應該已經係全英國人都知啊。咁但係我相信啊，呢類型啊咁樣嘅 information 啊，或者係呢啲咁樣嘅流傳嘅消息咧，就可能會係今次 Ofcom 佢裡面嘅40個改動裡面其中一啲針對要監管嘅內容對象啦。咁啊，根據 Sky News 咧同 Telegraph 咧，好多份報紙都有報導咧。咁啊，今次呢一個 Ofcom 個新嘅制定呢40項措施，裡面唔單止淨係包括社交媒體，仲甚至乎咧係涵蓋埋一啲搜尋引擎，譬如好似 Yahoo Search 啊、Google Search 啊，你裡面能夠 search 到嘅內容咧，都有機會係被監管啦。第二咧就係包括埋遊戲平台，即係譬如 Steam 啦，係嘛？Xbox Live 啦，所有我哋平時打機嘅一啲 channel 或者 Discord 啦，Discord 可以播放 live 噶嘛，同埋嗰啲咩 StreamYard 啊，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嗰啲 Twitch 啊，嗰啲直播主會去直播遊戲嘅地方，嗰啲平台裡面嘅一啲言論啊，或者佢哋裡面播放嘅內容啊，都會受到監管。嗱，呢個咧影響非常之大，因為你知啲遊戲唔係真實噶嘛，但係佢哋往往裡面帶出嘅都係啲非常之不良嘅訊息啊。譬如你 GTA 咁已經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啦，係嘛？GTA 裡面咁多嘅暴力成分，而且啲播主為咗係令到佢觀看量增加，可能佢哋係會擺好多即係啲佢好有創意嘅元素落去做嗰件事嘅，which is 我都睇過唔少，尤其是 Red Dead Redemption 咧。咁我唔講裡面啲內容係啲乜嘢，但係問題呢一個影響係非常之深遠。仲有喎，你搜尋引擎你都搜尋唔到嘅時間，咁你呢個唔係淨係年齡上嘅嘛？如果我冇登入到你個搜尋引擎嘅，譬如 Google 我冇用 Google account，咁係咪代表我唔可以用 Google Search 啊？咁如果我冇登入到冇驗證到我係16歲以上，而我去個 Google Search 嗰度 search 某一啲嘢嘅內容嘅時間咧，係咪會唔俾我睇咧？係咪會 filter 咗嗰啲嘢咧？嗱，呢一件事咧個影響係可以好深遠嘅。咁工黨嘅科技大臣表示咧，呢一個40項措施咧係終結社交媒體網絡上面無法無天毒害環境嘅重要一步。咁啊，研究亦都顯示咧，呢一個制定嘅過程裡面咧係有超過27,000個英國嘅兒童啦，同埋超過13,000名家長係參與咗成個守則制定嘅過程嘅。嗱，由於呢個新聞非常之長啦，咁所以我將佢裡面一啲重點係即係對大家影響最深遠嘅一啲措施咧，係講俾大家聽嘅。第一樣咧就係演算法喺推一啲消息或者推一啲shorts 啊或者 information 俾你嘅時間咧，咁啊必須要係過濾一啲有害嘅內容，譬如係仇恨啦、暴力啦，同埋一啲虐待性嘅內容。咁啊，確保啲細路哥咧係喺社交媒體嘅體驗可以更加乾淨同埋安全。第二咧就係要有法定嘅有效驗證年齡，高風險嘅服務咧就必須要採用高效嘅年齡確認技術，確保成人內容咧係唔會俾兒童接觸到嘅。譬如 Meta 咧已經係將英國青少年咧轉移到去一啲新嘅 account 叫做青少年帳戶，限制聯繫同埋可以見到嘅內容㗎啦。咁啊，最近咧我發現 Google 咧喺英國嗰邊咧亦都有展開新嘅措施，譬如咧我個仔咧去睇 YouTube 啊或者去打機嘅時間咧，咁佢都有一個 Google 嘅 email address 㗎嘛。咁由於嗰個 Google email address 咧，因為我驚嗰個限制太多咧，我哋即係家長有時未必知道點樣去 unlock 佢個 restriction 啊，嗰樣係好煩嘅。Microsoft 我哋試過個 parental control 咧，係 parental control 到我自己都 control 唔到，我 lost control 啊！啲密碼多到咧，我自己都唔記得，我點記得佢嗰啲咧係多如天上嘅星星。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喺監管住睇嘢咩嘅情況底下，咁我哋由佢個 YouTube account 咧係 link 落去個 Google account。個 Google account 咧由於係冇個年齡驗證啊。佢直情係成個 account 將佢取消咗啦，而家佢要重新係去驗證一個青少年嘅 account 先至可以俾佢繼續
係用 YouTube 啊各樣嘢，就變咗所有你拎落去 Google 嘅一啲串流嘅影像服務啊，或者社交平台嗰一啲咁嘅平台咧，首先就已經經過咗 Google 嘅驗證之後，先至可以使用啦。然之後佢就知道佢可以 fit 啲乜嘢嘅影片啊，或者係啲 information 俾你咯。咁所以其實呢件事咧已經係開始咗噶啦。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所有嘅呢啲社交媒體啊、streaming 啊、Google 引擎啊、乜嘢遊戲平台都好啦，咁全部咧都要係有一個快速嘅審查同埋評估流程，去迅速處理所有違規嘅內容啊。自從2025年嘅7月25號開始咧，Ofcom 就可以對違規嘅公司處以高額嘅罰款，甚至乎係申請法院命令禁止佢喺英國營運嘅。咁所以有任何嘅一啲社交媒體嗰啲咧係有機會，如果佢唔跟足呢個程序嘅話，咁有機會係會被申請係禁令嘅。咁我諗到咧有一個 T 字頭嘅咧就都幾大機會啊嚇。咁除非佢係跟足呢啲規矩啦，which is 呢啲我哋容後再談啦。咁Ofcom 咧亦都係有權對佢作出一個超巨型嘅罰款，係等於呢一個全球營業額嘅10%。嗱，我哋之前講過啦。唔係盈利啊，係營業額啊！你營業額係攞佢條全球啊，唔係淨係英國啊，係攞佢條命啊！如果真係發生嘅話，咁所以唔會有任何嘅一個 social media 咧係夠膽係違規嘅，呢個係肯定㗎啦。咁第四咧就係要有一個咧快速同埋方便嘅舉報機制啊！而家有舉報機制添。咁所有呢啲平台咧都需要係可以俾人去舉報或者投訴有害嘅內容。咁呢一個咧就會賦予啲細佬哥咧有更加多嘅控制權啦，保護佢哋喺線上面嘅體驗嘅。咁第五咧就係任何呢啲青少年賬戶嘅平台，無論佢哋係出過啲乜嘢貼文啦，或者用啲乜嘢嘅 account 咧，佢哋都可以好容易咁樣去封鎖同埋靜音某一啲嘅賬戶啦，同埋咧係可以將佢嘅貼文咧係禁止任何嘅評論功能嘅。咁呢一個咧，亦都可以令到啲細佬哥咧可以更加好咁管理自己線上面嘅一啲嘅活動咁樣。咁喺呢一方面咧 ，Meta 表示啊，佢旗下平台嘅 Instagram 咧就已經係推出咗青少年嘅賬戶啦，自動為英國嘅青少年咧啟用咗更嚴格嘅保護措施。16歲以下嘅用戶咧需要獲得家長許可咧先至可以更改設定嘅。Meta 咧亦都支持由應用商店或者係一啲作業系統嘅 operating system 啊，負責去做呢一個年齡嘅驗證。咁所以呢個年齡驗證未必一定係由嗰個社交平台去做，可能係我哋頭先咁講，你一個 email address Google 做咗，或者係一個 operating system 裡面啊，你可能 Apple 佢有一個內置嘅驗證系統，咁你一做咗驗證咧，咁就全部都可能驗證到啦。嗱，我相信各位觀眾咧聽完之後咧，會係憂慮啦，多過係其他嘢嘅，即係對於呢一條法例嗰個執行啊，或者係佢裡面會唔會影響大家，即係喺討論事情上面或者 information 去獲取嘅時間會出現一啲問題咧。嗱，呢個我容後再討論。我想講嘅係英國坊間對於呢一個 policy 咧係有啲乜嘢睇法嘅。咁佢哋嘅睇法咧，坦白講，大致上咧，我相信咧同普通我哋香港人嘅觀眾咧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啊。首先咧，佢哋覺得咧，第一個點咧就係呢一啲嘅措施係過度依賴科技公司去自行評估個風險，同埋去判斷嗰個內容係咪屬於違規，就缺乏咗第三者嘅監督嘅。哦，咁所以覺得唔夠啦。係啦，佢哋覺得係不足啊。首先佢覺得佢覺得呢一個執行嘅力度不足，同埋咧係好依賴個科技公司自己去監管自己。咁究竟佢有冇監管到自己？因為好大爭議㗎嘛，一樣嘢佢究竟係唔係違規？佢究竟係唔係殘害咗啲青少年嘅話，嗰個內容裡面帶出咗啲乜嘢信息？有時可能係好隱晦嘅喎。譬如好似我哋講啲 incel culture 裏面有好多嗰啲符號啊，有好多其他嘅理論啊。本身個理論看似係人畜無害，但係被佢哋即係去演變咗成為一啲有害嘅事之後，嗰件事就可能有害嘅啦嘛。係啊。咁到你點知佢幾時演變呢？ Exactly， 你點知道嗰件事會演變到乜嘢程度呢？同埋嗰件事，佢啲人點樣去解釋佢，去闡述嗰件事情，點樣去演化咗嗰樣嘢，變成咗一個可怕同危險嘅事之後，咁本身人畜無害嗰件事嘅事實，又係咪要過濾呢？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爭議位嚟㗎嘛。第二咧就係話覺得呢個年齡嘅驗證技術咧就非常之唔成熟啊！嗱，呢個咧我都有啲認同嘅，就係因為咧
你譬如而家電話，你銀行咁計啦，咁你要睇個銀行戶口，你要 Face ID，你要電話SMS 認證，即係加自己密碼、指模依樣嗰樣。咁以後係咪睇 social media 要咁複雜呢？咁你銀行戶口就話啫，但係你睇 social media 嘅，你隨時攞起就碌噶嘛。好啦，假設即係而家你有一個係 for 青少年嘅 account 啦，咁但係你覺得啲青少年係你俾個青少年 account 佢用，佢就唔可以接觸到嗰啲佢接唔想，即係你唔想去接觸嗰啲資訊咩？唔會㗎，一樣會有一啲唔守規矩嘅大人係會俾一啲佢認為對佢冇害，但係其實係就係政府唔容許嘅一啲 information account 俾嗰啲小朋友睇，或者俾啲16歲以下嘅人睇。佢可以甚至乎可能阿爸出咗個電話，阿爸 account， 我攞咗阿爸個電話嚟碌啊，去發布啲信息去睇啊，得唔得先？好容易嘅喎。再者第三樣嘢 WhatsApp 嘅問題，或者任何呢一啲通訊軟件，咁你喺冇任何可以攔截到佢點對點加密，然之後去抽到啲信息出嚟睇嘅一個技術，可以容許政府去咁樣監管嘅情況底下，你點樣控制一班年青人16歲以下開個 WhatsApp group， 幾百人喺裏面 join 嘅，然之後佢哋咪係咁講嗰啲咩 incel culture 啊，又乜嘢刀仔啊，依樣嗰樣啊，你點樣控制？點樣阻止？係啊，呢樣嘢佢講一定要 IG 咩？唔一定㗎，係嘛？佢學校幾百人 join 咗個群組，就係一個 social media 啦。係本身佢自己就已經係一個社交群體啦，你係冇辦法可以阻止到呢樣嘢㗎嘛。咁另外就係佢個守則嘅範圍咧，亦都有即係規限啊，即係你只能夠係監管佢社交媒體搜尋引擎遊戲平台。咁但係你所有頭先我講所有線上環境、私人聊天呢啲係完全監管唔到嘅。另外亦都有一點咧，我都好同意嘅，就係好多人咧會認為家長嘅參與度不足，就證明正如研究啲措施咁，有27,000個細路仔參與，但係得13,000個家長參加啫。咁一個細路哥應該係有2個阿爸阿媽噶嘛，照正常啊，咁當然唔係全部人都係啦。理論上家長嘅人數應該係多過個小朋友嘅，係咪應該家長對於呢件事係遠遠擔心超過個小朋友？點解家長個參與嘅人數會少過個小朋友呢？呢個其實我覺得唔係好合理嘅。咁而且咧，亦都有人批評咧，即係英國嘅家長咧，對於呢啲咁樣嘅守則嘅參與度咧係非常之唔足夠嘅。咁呢個咧就要即係要講翻係因為英國嗰個教育嘅 culture。咁我睇過好多嘅紀錄片啦，之前咧亦都有睇過英國人嘅教育模式咧，或者我哋即係經常 experience 到嘅就係，其實好多英國嘅家長啊會覺得教育同埋要令到個小朋友去守規矩啊、學習禮貌啊各樣嘢咧。呢個係學校嘅責任，佢覺得個小朋友翻嚟就係學呢啲嘢啦。如果唔係我做咩帶佢翻學啊？佢翻到屋企佢就係屋企嘅一份子，咁佢想點咪由佢點咯。或者我未必知道點樣正確去教育佢，或者佢又唔想 involve 參與咁多。我見到好多嘅家長係有類似嘅態度，當然唔係全部嘅。我亦都見到一啲怪獸家長、恐龍家長、直升機家長都有嘅，唔係話冇㗎，英國一樣有存在㗎。淨係嗰啲家長勞苦功高，好辛勞咁樣，有每個禮拜帶佢哋周遊列國去參加嗰啲足球比賽，你就知有一啲家長咧係好緊張自己子女，亦都英國有一啲補習班啦，亦都有家長會帶佢哋去啦，唔係冇嘅。咁但係即係缺乏去教育佢哋，即係覺得呢個係自己責任嘅家長咧，亦都佔一個唔少嘅 proportion。咁如果你話反對呢一個 policy 嘅人士咧，咁佢哋又有啲乜嘢意見咧？首先咧就係即係對於呢一個驗證年齡嗰個問題。你如果低校嘅驗證年齡咧，即係就咁求其開個 account 輸入話係要高過16歲以上先睇到某某內容，就好容易發生我哋頭先講嗰啲問題啦。求其有個人開俾佢啦。咁好啦，你話高校嘅下下要 Face ID，下下指模認證嘅，下下要有好多私人密碼嗰樣嘢啊，睇幾版可能要你入一鑊啊咁樣。即係如果你咁樣嘅情況底下嘅話，咁你咪即係將你所有一啲最私人、最私隱嘅 information 俾咗好多社交媒體，你會唔會將你自己嘅一啲咁私人嘅 password 啊，為咗去八卦，係啊，生物認證啊，走去俾個 Snapchat 啊，走去俾咗個 YouTube Shorts 啊，係嘛，走去俾咗 Threads 啊咁樣，哇，好危險喎！嗰件事係，即係呢樣嘢係，我覺得係會令到嗰個私隱問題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危機，而且你點樣確保
呢啲社交平台唔會攞你嘅資料去濫用啊？係嘛？你都唔好話俾人攞啦，俾人攞咗啦。佢即係唔使佢俾人噶嘛，可以俾人。你俾咗一個平台，可能已經係10個平台都擁有同樣嘅信息噶咯喎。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另外呢，就係如果你話嗰個守則係要求佢哋要過濾所有嘅仇恨、暴力同埋一啲虐待性嘅內容，你點樣界定乜嘢叫仇恨、暴力同虐待性先？嗱，譬如好似之前呢，喺Manchester 附近呢，咪有一個 MP， 咁佢就夜晚飲醉酒啦，出咗嚟啦之後呢，就同路人呢有啲爭執，跟住呢就繼而就打佢啦。咁然之後 CCTV 影到啦，報紙媒體賣晒啦。咁然之後，我哋 YouTube 咧 cap 咗嗰段 CCTV 擺咗上網啦。咁樣嘅影片係咪已經被界定為暴力事件呢？ Which is 我覺得係嘅，因為 YouTube 咧已經即時黃標咗嗰條影片。Even 就算我將成條嗰個 CCTV 內容打晒格到，我係遮晒所有嘢，佢都係繼續維持原判嘅。咁即係話佢嗰啲 social media 只會做多，係唔會做少，因為佢唔會 risk 佢自己全球10% 嘅營業額噶嘛。咁所以到去真係去實施呢一個法例嘅時間，你去界定嗰個係咪暴力事件，係唔係虐待性內容，係唔係一啲危害到青少年嘅嘢呢？呢個就唔係我哋普通用戶去做嘅界定啦。呢個係全權交咗俾嗰啲 social media 去做。佢哋執行嘅時候，亦都可以加插佢自己嘅一啲 agenda 落去，譬如某啲唔想公開嘅內容，某啲嘢可以利用呢一個藉口啊，因為 Online Safety Act 要求我哋去過濾呢啲嘢，然之後嗰件事可能就窄界有 borderline 係同呢啲嘢可能勉強係扯得上關係嘅，咁佢都可以過濾咗嘅喎。咁會唔會令到我哋公眾去即係接觸到 information 嘅渠道係會變得越嚟越狹窄呢？呢個我反而覺得係咧其中一個好重大嘅 concern 咯。嗱，我舉多一個例子啊，譬如啊，好似倫敦咧喺好似係 Westfield 定係我唔記得一個好大型嘅商場。咁啊，前幾個月咧就有2個年青人就唔知喺3樓嗰度咧就舉起咗一張係即係俾人坐嘅 sofa， 就成張抌咗落去地下嗰層。差啲咧就抌到人，哇！抌到人嘅話，嗰個人係會俾佢抌死嘅喎。咁啊，嗰條片咧就喺社交媒體上面瘋傳啦。咁啊，最後咧就係因為嗰條片嘅內容咧係捉到嗰2個僆仔，然之後咧係上咗個青少年嘅法庭嗰度咧係等候判刑嘅。咁我想問啦，如果嗰條片係被界定為暴力嘅影片嘅話，咁大家睇唔到佢唔瘋傳，冇社會嘅輿論壓力底下，我想問嗰2個僆仔又會唔會咁快俾人捉到呢？ Which is 好可能唔會嘅喎，係咪？咁所以如果呢條 Online Safety Bill 真係根據呢一啲措施去執行嘅話，第一 social media 咧係一定會做多唔會做少。呢個我哋其實之前咧幾個月前已經有講過呢樣嘢㗎啦。當一旦有條界線喺度，佢一定係會 make sure 自己褪後多10步，有咁遠行咁遠 make sure 自己踩唔到條界㗎嘛，俾着你都會啦。咁呢類型嘅影片如果都出唔到街嘅話，都冇辦法引起公眾關注嘅。咁會唔會其實就係直接危害到公眾嘅安全呢？呢一個係亦都係我其中一個 concern。咁但係似乎呢，目前喺英國嘅社會裏面嘅公眾呢，對於呢一條法例裏面嘅我哋頭先提出嘅憂慮呢，佢哋嗰個 concern 程度呢係較為低嘅。整體嚟講啦，無論喺 media 度啦，喺 social media 都好啦，我都睇唔到有太多英國人自身係有強烈去反對呢一條嘅法案，或者反對裡面嘅措施。原因咧，我覺得某程度上係因為佢呢條嘢係打住保護兒童嘅旗號啊嘛。但係我哋作為華人咧，即係可能我哋嘅社會又比較保守啲啦。同埋我哋華人咧，不嬲都有句説話咧，叫做養不教父之過啊嘛。咁所以喺我哋嘅世界裏面咧，本身已經係植入咗一個思想，就係覺得小朋友如果喺出面係犯咗一啲錯誤啊，或者佢哋行為唔良好啊，做咗一啲壞嘅事啊。咁呢一個其實某程度上就會父母好容易就會代入，係覺得係咪我哋自己嘅責任呢？或者會被其他人批評，梗係因為你唔教佢啦，你教得唔好，所以佢變成咁樣啦。咁我哋喺華人嘅社會裏面係比較多呢類型嘅思想噶嘛。咁但係西方社會咧就比較傾向另外一邊嘅，就係覺得教育係即係個社會嘅責任啦，學校嘅責任啦。教得佢哋唔好啊，可能係個社會法規嘅問題啦，學校嘅制度嘅問題啦。往往咧未必一定係同父母有直接嘅關係咁樣啦。呢個唔係話啱定係錯問題，而係純粹嘅一個文化上面咧係有所不同嘅。
咁我覺得如果要去即係有效地改善呢個社會青少年嘅問題呢，咁其實父母喺呢件事裏面扮演嘅角色亦都非常之重要咯。但係好遺憾地啊，我見唔到有太多嘅人去提及父母喺教導子女或者去避免睇呢一啲有害嘅內容，或者教佢哋點樣去分辨乜嘢正確是非觀呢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呢，喺西方嘅社會呢，我覺得唔係太過受到重視嘅。咁但係坦白講啊，我覺得最接近你子女嘅人就係你父母。而你父母亦都係最能夠可以從細去教育同埋培養嗰個小朋友乜嘢正確嘅價值觀、正確嘅是非觀。呢一個其實唔一定係話你阻止佢睇啲乜嘢嘅。一個如果有正確價值觀同正確是非觀嘅年青人呢，就算佢睇到啲有害嘅嘢，其實好多時候佢都因為佢有正確嘅價值觀同是非觀，有能力去分辨乜嘢啱與錯，乜嘢佢應該 involve， 乜嘢佢應該避開。自我 filter 係啊，自我嘅 filter 咧，咁我覺得係遠遠比任何嘅一啲監察啊，或者一啲政策咧係嚟得更加緊要，因為佢自己有呢個意識去做嗰樣嘢啊嘛。因為任何政策、任何 policy、任何措施咧，佢都一定會有盲點同埋有技術嘅漏洞嘅。唯獨是你教佢一個正確嘅人生觀，嗰件事先可以全天候無死角咁樣，係令到佢第二日咧係可以明白自己係應該點樣去判斷佢嘅人生，點樣去判斷佢應該落啲乜嘢決定。咁呢一個係唔可以話一條措施啊，幾十個 policy 就已經可以 guide 住你行所有嘅路，係 guide 住你所有嘅決定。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就未必實際咯。咁你第日有個新嘅科技出現，咁你咪又再翻起點，我哋又再去講個同樣嘅嘢咯，係嘛？咁但 anyway， 我覺得而家個世界咧，其實就不斷喺度 loop 緊呢一件事嘅。嗱，唔知道大家點樣睇啦？歡迎都喺 comment section 度留言咧，同大家一齊去討論一下嘅。我亦都唔代表所有家長或者係全英國所有人嘅睇法。咁呢個咧只係我哋純屬我哋個人咧部分嘅一啲意見嘅啫。咁如果大家有唔同意見咧，歡迎 comment section 留言一齊講下嘅。Anyway， 今集節目咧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哋影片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鐘仔，咁就知道我哋下次幾時出片。下集再同大家見啦，拜拜。